好，我係 Suri。咁咧今日咧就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日子啦，咁就係想回顧一下究竟我喺泰國呢3年咧到底做咗啲乜嘢，同埋當初點解會揀嚟泰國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嚟泰國，想試下生活啦、工作啦，又或者想體驗一下唔同生活嘅朋友仔咧，咁希望呢條片咧都俾到少少嘅建議啦，又或者少少嘅啟發大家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先咧當然要分享一下咧點解我會揀嚟泰國啦。50% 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泰星嘅，而另外50% 嘅原因咧就係因為當時我都好記得，就係我逐漸步入呢一個低沉期啦，然後我好有少少行屍走肉嘅感覺，即係每日返工9至5，然後唔知做緊啲乜嘢，然後放工之後又冇其他嘅活動，甚至有試過出去玩其他嘅活動啦，咁但係都係覺得都係行屍走肉，唔知自己每一日嘅目標係啲乜嘢。咁直至到咧去到睇咗泰劇啦，開始學泰文，然後再有機會可以去到同泰星去溝通啦，然後我嗰一下就覺得叮一聲，我要嚟泰國發展。咁就係咁，而我當初入嚟泰國嘅身份咧就係學生簽證嚟嘅。咁我當初咧其實衡量咗成本啦、時間同埋我自己本身個人嘅性格啦，咁我最後咧就係決定咗讀 master 嚟去留喺泰國嘅。咁可以好肯定咁講啦，本人並不是一個好中意讀書嘅人。咁點解我會揀讀 master 咧？咁就係因為咧當時咧我就衡量咗啦，如果我係淨係去一啲嘅語言學校去讀咧，咁佢係冇記錯咧，就係每一日。我嗰陣時睇嘅學校咧，就係每一日需要可能上3個鐘堂嘅，咁就係任你揀啦。究竟就係朝頭早嘅9點至12點啦，定係晏晝嘅3點至6點，又或者6點至9點 around 呢一個嘅時間嘅。咁我唔知而家有冇改變啦。本人嘅性格嚟講咧，我係一個都好老實講，我係唔可以靜落嚟嘅人。我係如果我空咗一段大嘅時間咧，我係會唔知做緊啲乜嘢嘅。咁咧當時咧朱拉嘅泰文課程咧，喺普遍嘅泰文課程嚟講咧，係成本上面咧係比較高嘅，而且咧我亦都聽好多人講咧，佢係密集式嘅教學啦。咁我對於密集式嘅教學嚟講咧，我自己嗰陣時咧係冇咁大信心話啊，我係咪真係可以頂得順咧？咁所以咧我亦都冇去考慮朱拉嘅課程啦。咁我嗰陣時咧就一路揾啦唔同嘅 master degree 嘅成本啦，即係佢哋嘅學費啦，同埋佢哋教嘅嘢啦，又或者我想讀嘅嘢啦。咁我當時咧亦都有睇一啲嘅 review 啦，咁就係話咧蘭實大學嘅傳媒學科咧係比較好嘅。咁我就一路揾啦，咁我就發現咧原來佢哋係有一個 international college 嘅。咁當時咧我係冇記錯，由我入學開始到我畢業啦，我係做咗大概3至4份實習嘅。就係咧喺呢3至4份實習裏面咧，我亦都係成功去揾到我嘅第一份工嘅。咁我當時咧做過嘅4份實習裏面，有包括係去幫手一間 podcast 公司去做佢哋嘅 research assistant 啦，咁就係咧去幫佢哋搜集一啲資料同埋 set up 成個 podcast 嘅。咁我當時亦都覺得係哇好新嘅體驗啦，需要去 set 嗰啲 system 啦，然後去有一啲專業嘅名詞。咁而呢一份嘅實習咧，當時係主要用英文嚟去溝通嘅。咁但係咧，同我一齊實習嘅朋友仔咧，都係一啲讀緊大學嘅泰國人。咁所以咧，當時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令到我可以有更加多嘅時間去同泰國人去相處。佢哋覺得有陣時可能真係太難去傳達佢哋想要嘅信息咧，佢哋就會教我泰文。咁所以嗰陣時我嘅泰文嘅水平咧，亦都有好明顯嘅進步，因為其實我係每一日我都要講啦。咁而第2份工咧就係
冇記錯就係、一間 AI translation 嘅公司，咁我喺入邊咧就係做 editor 嘅。咁當時咧成間公司亦都係好多都係外國人，咁我亦都好記得呢間公司係超級超嘅，超到咧係佢哋咧有啲 manager 咧係可能你當啦12點翻嚟，晏晝12點翻嚟，晏晝可能3、4點咧佢哋就會走噶啦。外國人對於呢一個嘅 working hour 嘅一個鬆弛嘅態度，咁我亦都好開心咧，我係可以喺呢一個嘅氛圍之下咧，去做到我第2份實習嘅。咁而大概實習咗4個月之後啦，咁我就發現我唔係幾適合做呢一個嘅崗位啦，我就轉咗去第3份工作啦。咁第3份實習咧，亦都係我打開呢個世界觀嘅一份實習。咁當時咧，我就見到有一間公司，我係好想入嘅公司啦。咁佢哋就開呢一個嘅實習生。咁其實第一次面試嚟講咧，佢哋係用全英文嘅。咁亦都有問過我泰文嘅程度係點樣啦。咁佢哋就同我講話，其實普遍上都係泰國人嚟嘅，佢哋盡量即係佢哋都會係講泰文，所以你 O 唔 OK？ 咁佢都試，即係佢都叫我用泰文自我介紹咗啦。喺呢一間公司咧，我主要嘅職責咧都係去做 marketing 啦、campaign 啦，同埋有陣時咧，當佢哋有 live 嘅時候咧，我就要幫手去講話啊，要入一啲 insert 啦，咁 insert 就係可能佢哋有一啲嘅補充畫面，咁需要喺隔離有一個框咁樣去入啦，咁佢哋就會喺嗰張紙度寫咗話啊，喺佢哋講話啊乜乜乜宣傳乜乜乜嘅時候，就要入呢個參考畫面啊，又要入呢一個嘅畫面嘅時候咧，我就係負責去 Q 嘅工作人員。咁當時咧，我喺呢一個嘅 intern 裏面咧，都係負責另一個嘅 content 嘅，咁就係主要咧就係介紹一啲泰國娛樂圈或者 fandom 裏面咧比較常用嘅字，咁然後咧就去解釋俾一啲嘅外國人聽咁樣啦。咁當時咧我就開始個腦咧已經係有一個嘅 path， 就係我想做啲乜嘢，我想做關於啲乜嘢咁樣啦。而喺呢份工裏面咧，我亦都識咗好多好好嘅朋友仔，即係佢哋係從來冇介意過我係一個外國人，然後佢亦都冇介意過要用英文同我去溝通，呢個交流我自己好開心咯。咁最後呢，就係當時亦都係差不多我係讀完成個Master degree 啦，咁真係要開始面對呢個現實生活啦，就係我要去開始揾工作。之後嗰一份工咧就係叫做 Marketing Executive Trainee 啦，咁就係主要咧幫一間泰國嘅公司咁去揾一啲喺中國嘅influencer 嚟到去 review 佢哋嘅產品啦。咁當時咧我係喺呢份工裏面咧，我係可以講嘅係好辛苦，係有少少翻到去我第一次啱啱做第一份工，翻 marketing agency 嘅時候，翻9點放9點嘅嗰種生活啦。咁當時咧，我係好記得我啱啱入去咧，我係就已經要學剪片，然後學同influencer 點樣去溝通，然後去睇 brief， 要去學點樣去拍嘢，因為有陣時我需要幫啲 influencer 去拍嘢啦，係超級快速嘅一個行業嚟講呢，我嗰陣時嘅壓力係可以講話係直接飆到去100嘅，但係亦都係呢一份工呢，令到我係非常之快速咁樣去成長啦，亦都係識到好好嘅朋友仔，係啦，咁而喺同佢哋嘅交流期間啦，直至到去到而家咧，我都係可以同佢哋傾心事啦，傾我自己本人生活上面有少少唔如意嘅事啦，又或者大家都會一齊出去玩啦，一齊去食嘢，一齊去 cafe 影相。我自己會覺得係我從來喺香港未感受到
過嘅一樣嘢啦。咁直至到去到而家，我亦都冇再喺呢間公司做嘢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哋亦都係繼續約出嚟食飯，去傾平時我哋生活上面嘅嘢啦。而且佢哋都好開心咁樣同我分享佢哋就嚟要結婚啦。我冇諗過喺職場上面可以認識到咁樣嘅朋友仔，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係好感動嘅。係啦，咁咧就講完呢，喺前面呢2年半嘅時間，究竟我係做緊啲乜嘢啦？咁而最近呢一年呢，做緊啲乜嘢呢？就開始踏入我自己冇諗過嘅領域啦。咁然後亦都係開始確認自己中意啲乜嘢咁樣嘅一個行業啦。咁就開始接觸到 media 啦，真係要去到跑活動啦，去寫採訪稿，要去幫手做採訪。然後我自己會覺得係我終於揾到滿足感。亦都係因為呢份工啦，我開始相信自己有一啲能力啦，亦都係相信原來我自己係真係可以做到嘅，亦都係開始令到我覺得我想喺泰文上面啦，再花多少少功夫嘅一份工作啦。咁然後我而家呢份工作亦都係令到我明白，就係真係需要不停去學習，又或者去不停去增值自己，先係可以令到喺工作上面啦，係可以繼續行得比較遠嘅一個方法啦。呢3年嘅經歷實在係令到我覺得好似一場夢咁樣咯。而我亦都冇諗過我自己可以喺泰國留3年，甚至可能嚟緊第4年、第5年啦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嘅係，我好開心當初泰星泰劇令到我可以踏出咗我嘅困局。亦都有好多人話啦，你需要踏出舒適圈。咁亦都有咧，我好記得一句嘢就係，你以為我喺舒適圈好舒適啊？所以我會覺得嘅係呢句嘢唔係話啊你踏出咗舒適圈就得。對於當時嘅我嚟講啦，嚟泰國呢一樣嘢唔係踏出舒適圈，係踏出我嘅困局。而當然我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困局啦，包括可能要揾嘢做，包括要揾屋，包括我點樣去同泰國人去做嘢，好多好多嘅困局。而呢啲嘅困局亦都冇令到我後悔過嚟泰國呢個決定。咁咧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。咁不論你係想嚟泰國工作嘅朋友仔，又或者你想嚟泰國讀泰文嘅朋友仔都好啦，我希望呢條片咧可以俾到少少嘅啟發大家。係啦，咁如果有興趣想了解我喺泰國嘅生活咧，就歡迎繼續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就我會盡力拍多啲片俾大家睇㗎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